有研究指咧，香港每10個人之中有6個咧有三高症其中1-2項。油甘子咧，佢含一啲單寧酸嘅物質嘅，咁佢可以咧降低膽固醇、降血脂、降血糖嘅，所以佢可以預防三高症。係咪用湯嘅話，我哋一定係用新鮮嘅牛蒡最好？係啊，最好咧就用鮮品。第一佢又好好味啦，第二咧曬乾咗牛蒡咧，佢係要嚟泡茶飲嘅，咁佢就冇咗啲纖維素啊，咁佢就冇辦法去降低個膽固醇啦。芳姐，我知有好多人有三高，想問下你身邊多唔多人有三高嘅問題呢？我認識嗰啲長者咧，差唔多個個咧都有三高症嘅。咁既然咁嚴重，我哋今日係咪有一個湯水可以推介俾大家去預防三高呢？我今日咧介紹呢個湯水咧，就係油甘子、牛蒡、紅蘿蔔排骨湯。咁呢個咧分數配搭適宜嘅，而且咧能夠咧好有效咁降低膽固醇啦、降血脂、降血糖，可以預防三高，仲可以預防中風添嘅。呢啲油甘子咧，我媽咪細個都有買嘅，但係後尾就好似比較少見。油甘子咧，以前咧就係當生果咁食嘅。我記得咧，我讀書嗰陣咧，大熱天又冇咩零用錢嚟買雪糕咧，咁但係啲士多店咧就有將啲油甘子咧雪到佢一粒粒硬硬地，幾毫子咧有交易嘅，咁所以我就每次咧用5毫子咧買一小袋咧，就要嚟得閒算下，咁啊好清涼，好有滿足感嘅。就好似而家啲冰菠蘿咁，係一口梅。但係咧，而家咧油甘子多數係醃製做咗小食嚇，或者咧係曬乾咗要嚟泡茶飲嘅，要嚟預防糖尿病啊，預防高血壓。個口感係點樣嘅？有咩用嘅？佢成熟嘅果實咧，佢肉質比較爽脆嘅。初初食嗰陣時候，你就會覺得酸酸地、澀澀地嘅。但係咧一陣間你就成個口腔咧，就覺得佢係好好嘅回甘嘅甜味㗎啦。油甘子咧係能夠利咽生津啦、化痰止咳，同埋咧佢能夠清熱護肝嘅。我仲聽過話呢個係有啲維他命 C 嘅，即係好豐富嘅維他命 C。係啊，研究所得，一日食5粒咧就足夠成年人1日嘅維生素 C 嘅含量。咁如果我哋日常想買呢個油甘子，應該去邊度買？或者我哋點樣揀先係最好味嘅油甘子啊？油甘子咧喺山草藥檔有得賣嘅。咁我哋點樣揀佢咧？最緊要咧，佢攞粒最好係大啲啦，顏色咧係比較翠綠啲嘅、嫩綠啲嘅。咁佢個皮咧會花花地，你睇下呢啲皮咧，佢會多數會花花地嘅，有斑點咁樣樣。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係佢皮同肉咧就唔好腐爛就得㗎啦，已經。咁跟住我哋講下一個食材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牛蒡。咁牛蒡咧就喺坊間咧，通常有啲好粗壯、好大支嘅，就係街市多數有得賣嘅。幼身啲呢啲咧，大型嘅超市嗰度咧就比較容易買得到嘅。粗壯嗰啲咧，我自己又覺得佢就係口感冇咁好啊，佢咧好鞋啦，同埋有渣嘅。但係呢啲幼身呢種咧，佢香味比較濃，切開嚟咧有淡淡嘅人參香味嘅。我聽到有啲係有新鮮牛蒡同埋呢個乾牛蒡，我想知係咪用湯嘅話，我哋一定係用新鮮嘅牛蒡最好？係啊，最好咧就用鮮品。點解咧？新鮮嘅牛蒡煲湯咧，第一佢又好好味啦，第二咧曬乾咗牛蒡咧，佢係要嚟泡茶飲嘅，咁佢就冇咗啲纖維素啊。咁佢就冇辦法去降低個膽固醇啦，而且咧烘焙嘅過程之中咧，佢流失好多營養成分嘅，所以食療嚟講咧，我就中意用新鮮嘅牛蒡啦。咁加呢個牛蒡落去個湯度，係咪有預防三高嘅功效咧？係啊，嗱，呢個牛蒡咧，佢含有谷糖同埋多酚類物質，所以咧可以預防中風同埋預防三高症嘅。呢個湯我點解放啲紅蘿蔔咧？就係因為佢油甘子有啲酸酸澀澀嘅味啊嘛，放咗紅蘿蔔落去咧，咁個湯咧就清甜啲啦。咁紅蘿蔔咧有健脾啦、利尿啦、降血糖嘅等等嘅功效嘅。紅蘿蔔應該要點樣揀先係最好味咧？嗱，我哋而家煲湯用嘅咧，最緊要就係有啲少少泥嘅扁頭，有啲泥啦。咁呢個定咧，呢個綠色嘅定咧，最好係比較細啲嘅，因為綠色嘅定細咧，表示佢裏邊個心又細，嗰啲肉咧比較厚，咁啊煲出嚟嘅湯咧就係特別甜同埋容易腍嘅。我都中意食啲腍啲嘅蘿蔔，尤其是煲完湯去吸晒啲精華咧，嗰啲蘿蔔最好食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我仲見到有排骨喎，如果我哋唔用排骨嘅話，用瘦肉得唔得咧？冇問題㗎，我哋可以用瘦肉或者用豬展都可以嘅。
嗰個湯一樣好好味嘅。咁如果食素嘅人，佢哋可以用啲咩代替啊？嗱，如果我哋唔用肉類咧，我哋通常可以放一啲粟米啦、馬蹄啦，或者係堅果類嘅，嗰個湯一樣好有營養，而且好好味嘅。咁有冇話呢啲類別嘅嘢要放幾多先夠？嗱，譬如我覺得係3-4個人食咁先算啦，可以放2條粟米啦，可以放6粒馬蹄，堅果就隨便你啦，可以放花生啦、腰果啦、紅腰豆啊，甚至栗子都可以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講下啲材料點樣準備先。首先呢個油甘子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佢嘅咧？嗱，油甘子咧，我哋想佢出味咧，咁我哋可以嗱咁樣一拍咧，佢就裂開晒㗎啦，係咪？咁佢就比較容易出味啦。你要唔要試下？好啊，我嚟試下先，令佢出味啊！得咯，係啊，咁樣拍就得㗎啦嚇，唔難其實。牛蒡咧，我哋要連皮一齊煲嘅，因為啲皮好有益㗎嘛。咁我哋係點樣樣咧？我哋可以揾啲百潔布嚟捽佢，或者咧，如果你唔用百潔布咧，你搣少少錫紙將佢攣埋一嚿咧，咁樣擦一樣擦得佢乾淨㗎喎。即係有啲摩擦。係啦，有啲摩擦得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嗱咁樣一擦咧，你就睇到咧佢係咪白咗喎？佢突然間，因為表皮嗰啲泥啊、嗰啲塵啊嗰啲咧，我哋一捽咧就可以捽甩㗎啦。等我嚟試下先。因為尤其是呢啲咁幼條嘅咧，你刨咗皮咧，真係冇乜肉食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係連皮煲㗎啦。係啊，蝕晒啲精華。係啦，我哋買嗰時就係咧，唔好太多鬚根嗰啲，有啲嗰啲鬚根比較多咧，就冇咁容易拆嘅。啲邊邊位就有啲難拆咯，唔緊要嘅，有啲太黑，我哋可以切咗少少去嘅。擦乾淨之後咧就可以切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咧牛蒡含好多礦物質啦，切咗之後佢好快氧化變黑嘅。咁所以我哋切開咗咧，記得一定係浸清水。咁算唔算洗得乾淨？好好啊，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切咧，我哋嗱，你正話講呢度咧，佢因為氧化咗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可以切走少少，唔好要佢。我切咗之後咧，你可以聞一聞，佢係有少少人參嘅香味。哦，係啊，真係好似人參味，好苦啊！我覺得。佢唔苦嘅，佢唔苦嘅，反而唔苦嘅嚇。咁我哋咧打斜切啦，切咗咧最好咧就係揾清水浸一浸佢，或者咧我哋煲湯之前先去切佢嚇，咁即刻放落個湯煲嗰度。煮好咗㗎啦，呢個湯。我聞到有啲酸酸地嘅味，點解嘅？因為有油甘子啊嘛，但係你飲落去咧唔酸嘅。嗱，你可以試少少啊。嗱，呢個湯咧其實咧就能夠預防三高啦，又預防中風啦。原來佢仲有抗癌功效嘅喎，所以佢係一個養生保健嘅好好嘅湯水嚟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個牛蒡咧，佢比較寒涼啦，同埋咧佢個鉀離子比較多嘅，咁所以腎功能比較差嘅人啦，或者咧係比較虛弱啦，同埋大便溏薄嘅人咧，就唔係好適合飲啦。即係容易肚屙嗰啲人就唔好飲啦。冇錯啦。我哋一齊試下個湯先。飲落去係真係有少少嗰啲，我唔知可以好開胃嘅感覺咯。其實好醒胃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一啲都唔難飲嘅喎。你飲咗喉嚨咧，覺得好舒服嘅係咪？嗱，人咧年紀越大咧，越容易患上三高症嘅喎。咁所以如果家族成員係有三高症嘅咧，因為佢嘅飲食習慣同埋個生活模式咧都係近似嘅，所以我建議咧最好就係定期做嘅體檢，以防萬一啦。除咗做體檢之外咧，呢啲高風險嘅人士都可以多啲煲呢個湯啦，去預防三高嘅。今日咧多謝方姐同我哋介紹今日呢個湯。咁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短片咧，記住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 最緊要訂閱我哋健康媽。咁如果觀眾有咩問題咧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㗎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